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訓場畫咧係菠蘿油香港系列第嘟幅，唔知佢咁咧就咁嚟緊都會繼續畫呢個香港系列咁樣嚇。咁呢個菠蘿油咁大家就覺得好邪惡啦嚇，咁所以都係可能內中食下咁樣嚇。咁但係佢呢個咁樣嘅配搭咧，又真係幾好食嘅嚇。咁因為菠蘿個皮啊，咁加上牛油要厚喎嚇。咁如果你太薄咁樣，又真係做唔到菠蘿油嗰個感覺咁樣嚇。豬仔油得唔得咧？都得。咁但係硬係冇菠蘿油咁好食啦。咁講翻幅畫，咁其實咧嗰個嘅菠蘿個皮咧，其實就係最花時間啊，或者你要好畫得細緻咁樣，就先至畫到嗰個皮咁樣。咁揾個熒帽咁樣就掃咗個底嘅米黃色，咁塗咗呢一個粉彩咁樣啦，咁先至嚟畫咁樣。咁畫嗰時個皮咧，其實就有唔同嘅顏色嘅，有啡色啊、橙色啊、黃色啊咁樣。咁啡色當然佢焗佢好似即係窿窿地咁樣，一不規則地一嚿嚿咁一笪笪咁樣，嗰個亦都係精髓咁。但係咧唔可以畫到好規則喎，咁又唔可以畫到啲色係一樣咁樣喎。咁就所以即係呢度就係即係嗰個嘅精髓咁樣。咁所以就要即係慢慢畫咁樣啦嚇，咁樣咁畫嘅時候即係亦都係。佢唔會焗到真係哇咁好均勻咁樣噶嘛。咁你見我而家畫呢個皮咧，佢都係嘅左手邊咧就有嗰啲好似焗窿窿地嘅部分啦。咁但係右手咧又冇咁，同埋又配合翻嘅光源啦。咁喺右手邊咁樣，咁所以咧就會有而家睇到嗰個效果咁樣。咁就要畫好多層咁樣啦嚇，因為你想佢唔係頭先講唔係一個實色咁樣嘛，咁所以要分好多次嚟去畫咁樣，咁重重複複咁樣就有呢個效果。咁反而嗰個牛油黃色咁都可以就係即係隨心啦。你覺得畫係幾大片能夠去等人望到時呢一個比例又叫吸引，係覺得呢個菠蘿油係菠蘿油咁樣，咁不大不小咁樣。咁下低嘅麵包部分就冇乜特別，咁反而就係話掃咗一個米黃色之後咧，可能係要擦下去啦，擦下去使到佢有個麵包個絲嗰個嘅形狀咁樣咯。咁擦咗去，咁就比較似個麵包咁。如果佢同上面嗰啲皮又一樣色咁樣變咗，咦？好似唔成嚿咁樣，唔係一個菠蘿包咁啊！即係上邊嘅菠蘿皮，下邊一個麵包咁樣嚇。咁送呢個菠蘿油邪惡嘅菠蘿油俾大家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。下次見。